得同埋上次就講咗早餐啦，咁而家咧就講午餐飲食法上邊點樣可以令嗰個 GLP-1去釋放得多啲，可以減肥減得多啲，而係健康減肥 ，OK， 而唔需要用藥物嘅。午餐咧通常咧朝頭早咧啲人就 recommend 要食有 soluble fibre 可溶性嘅纖維嘅，咁但係咧我發現咗咧，其實我早餐咧只要好似我上次咁講嘅食法啦，即係冇澱粉質嘅食法，或者最多都係一塊或者甚至乎半塊嘅多士啦。喺第二餐度咧，我先至用可溶性嘅纖維，因為咧佢會製造咗一個叫做 second meal effect 第二餐效應，即係話如果我第一餐裏邊有 soluble fibre 咧，佢就可以延伸到幫我哋降血糖啊，用嗰個澱粉質啊、糖啊更 effective， 幫我哋個肌肉咧去消糖同澱粉質咧係更好，so that 咧就係減低我哋嘅脂肪量，尤其是如果肥大肝啦，即係 fatty liver 啦，佢亦都會幫你降埋你嘅脂肪肝嘅問題。嗱，點解我會得放呢個soluble fibre喺第二餐可溶性嘅纖維咧，都係有啲澱粉質嘅。如果我冇澱粉質咧，咁嗰個減肥效應咧係特別好添嘅。一日三餐裏邊，我亦都只會 recommend 淨係晏晝食澱粉質。如果你冇可溶性纖維食到嘅話，食到可溶性纖維更好啦。又或者可以用 supplement 嚟幫啦。呢個叫做 second meal effect， 即係第二餐效應 ，which 係會幫到你下一餐冇咁容易令個血糖升高啦，同埋吸收個澱粉質啦。其實大多數人咧都係晚餐係最大餐嘅，所以如果我 push soluble fibre 喺第二餐咧，咁個效果咧就會幫到4至6個鐘去減慢個糖分同埋澱粉質入血啦。咁從而咧就會幫我哋燒脂、燒澱粉質、燒糖咧就好。嗱，呢個 second meal effect 咧，根據研究報告，令你個血糖個 spike 咧係降得 from 45% 至到95%。咁我哋咁食法，亦都會可以刺激多啲嘅製造多啲 GLP-1，so that 啦，我哋就冇咁容易淨係掛住要食嘢，撳咗個 appetite， 即係嗰個想食嘢嗰樣嘢，亦都會好啲啦。我哋年紀喺度大咧，就會更差，因為糖就會變脂肪㗎啦嘛。所以咧就一定可以幫到第三，咁樣可以幫到大家。Thank you。